大劇現代時遷，現在開始。今時遷啊！再你喺我度學咗咁耐啦，你嘅功夫呢亦都好有進步，咁都冇嘥到我嘅心血。過獎，師傅，還圖上皇師傅多多指教。我生平嘅絕技啊，就已經教咗你七七八八噶啦啊！不過拎出嚟用嗰陣呢，都係得幾成功夫嘅啫。因為做賊呢行啊，最緊要就係隨機應變啊！時事環境情形唔同呢，就要靠自己嘅急才去應付嘅。技術我可以教晒俾你啊，但係隨機應變嘅急才呢，就要靠你嘅聰明啦。我明啦，師傅。嗱，既然你已經學咗咁多嘢啊，就應該出去揾世界啦。啊，何況而家啱啱過咗秋天啊，係我哋呢行嘅旺月嚟嘅。咁你啊，應該把握機會，放膽去做至係。知唔知？知。我哋祖宗有話，佢話偷風就莫偷雪，偷雨就莫偷月。而家呢，就啱啱係翻北風，同埋冇月光嘅時候。咁對我哋呢行啊最啱嘅，所以我叫你莫負今宵啦。今晚去偷啊？你啊已經食咗咁耐啦，而家去偷你都仲話早啊？唔通要食埋包米至去咩？師傅啊，咁去邊度偷呢？你第一次去偷呢，經驗啊未得充足。咁啊，唔好偷嗰啲太過有錢噶啦，啲有錢佬門口又高狗又大，咁啊慢慢至諗都未遲啊！而家去偷啲普通人家先，多少都偷啲翻嚟幫補下使用咁都好啊！求其攞個經驗當係實習咁啫。係最緊要就係實習。但我未出動之前，師傅仲有咩最後嘅訓示啊？去做鼠魔呢，都要打扮得好啲嘅。如果你嬲嬲悠悠咁半夜喺街度行啊，就算你唔係賊，人哋都思疑你會係嘅。你有邊套衫係最威噶？最威嘅就係撞青新線仔絨衫褲啊！啱啦，着翻對唐裝嘅軟底鞋啊！我仲借條銀嘅鎖匙鏈俾你攬住，咬翻個煙嘴啊！拎住個手提包，咁你半夜喺街度行啊，警察都當你係個二世祖喺俱樂部打完牌翻嚟嘅啫。咁我梳翻你個花旗裝，我搽翻啲雪花膏先。仲有啊，半夜去做世界，最緊要就係着多2件衫，因為着唔夠衫呢，踢震咁技術就失晒水準噶啦。做賊啊，特別覺得凍噶。你有幾多件衫啊？我有件冷衫。乜嘢都頂得順啊！唔得，普通人呢着一件就夠嘅，做賊呢最得限度要着多件羊毛衫先至得啊！我借多件俾你啊！師傅你真係關照啦。我對你嘅希望好高嘅，我將來養老都係指意你噶啦。咁所以就特
別關照你。師傅，我真係感激不盡啦。仲有咩吩咐啊？冇啦，其他嘅嘢已經冚唪唥教晒你啦。總之而家呢係去做賊，唔係去拜訪人哋。記住啊，入屋唔使撳門鐘，入房唔使敲門，臨走嘅時候唔使叫聲拜拜咁嘅。我得咯，唔通我仲送張卡片嚟先咩？好啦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你快啲入去換衫。我行錯咗，入嚟，對唔住，就嘈醒你哋添啊！有賊啊！阿志，唔好立亂話人哋係賊。係啦，我唔係賊啊！我飲醉咗，行錯咗入嚟，我翻出嚟啦。喂，賊仔啊，你點會行錯入嚟啊？呢度家門口都係咁噶啦，摸錯都唔奇嘅。唔啱你搜下我身啦，我冇偷你哋嘢喎。我冇話你偷我哋嘢，你叫做乜哥啊？伯母，我叫做金時遷啊。哦，咁即係今日嘅時遷，唔係《水滸傳》嗰個時遷啦噃。唔係啊。阿遷哥，坐啦。唔使客氣，你哋早唞啦，祝兩位晚安。咪行住，我度門啊鎖咗噶啦，你點出得去呢？哎呀，伯母啊，我冇偷到你哋嘢喎，唔使拉我咁絕情啩？喂，拉我上警屋，你哋都有麻煩啊，不如放咗我呢？鬼叫你摸入嚟我哋度咩？遷哥，我哋就冇話拉你上警局，你嚟探我哋點解要捉你啫？捉你啊，對我哋都冇乜益㗎咋。伯母，你貴姓名啊？你真係好人士咯。我哋係姓陳嘅。陳伯母，我個女啊叫做阿朱。朱姑好啊。我哋唔講得乜嘢好人啦。你啊遷哥係善人就真。過獎，我唔講得係善人啊。我話你正式係善人，而且仲係君子嚟添啊。我君子？係咁你又唔好激我咯，你話我係良上君子啫。哎呀，我唔係話你係良上君子，你係正式君子嚟噶。俗語都有話，雪中送炭為君子，錦上添花是小人。你又知道我哋咁窮，所以就雪中送炭，仲唔係君子？冇啊，我冇嘢送俾你哋噶。媽，我而家諗到啦，有阿遷哥咪咁講啦，千有萬有，係我哋字冇啫。你俾我搜下個袋先啦。搜啦，嗱，個袋喺度，搜啦。我真係好清白，絕對冇偷你哋嘢噶，搜啦。等我搜下先。對唔住噃。呢度21蚊。呢21蚊係我噶。21蚊呢就有30斤米噶啦。媽，佢仲有一條銀鏈添啊！銀鏈都唔係偷你噶。哎呀，梗係唔係偷啦！我哋邊度有咁靚嘅銀鏈俾你偷啊？呢條銀鏈係我師傅噶，總之唔係偷人嘅，你俾翻我咯。哎呀，好笑啦，仲有得俾翻你嘅？喂，係呢？點解你手錶又冇個墨水筆又冇支噶？有咁多嘢我唔做賊。吓，偷嘢都要睇下鐘，睇下偷到幾多嘢都要計下數噶嘛。點解你哋咁關心我啫？係我哋好細心噶。嗱，今日又唔係好凍噃，乜你着咁多衫呢？唔怕焗親啊？係噃，嗬。睇佢而家焗到成額汗，唔焗啊假啦！我阿媽都冇咁關心我啊！你哋放我走未啊？俾翻啲錢我。你想走就好易啫。嗱，
除咗嗰套扇仔絨衫褲啦。我翻去截除，我翻去截除。伯母，你想點啫你？哦，冇乜點，想話拎你套衫去當，我睇得當得10零蚊嘅。我自己啲衫褲使乜嚟拎去當啊？邊個叫你走嚟我哋呢度偷嘢啫？同你講斯文都係唔得噶啦！喂，你好快啲除啦嘛！你除唔除啊？究竟你係賊啊，定係我係賊啊？我哋邊度係賊啊？哼！我哋不過警戒下你啫噃。如果我哋咁樣做，好過拉你去坐監啊！慘喎！陳伯母，我底裝得一套衫噶咋？你啊底裝啊，可惜我哋連一套咁光鮮嘅衫都冇，有都當咗好耐咯。你頭先都搜過我哋衣櫃嚟噶啦，你應該好清楚噶。點解你哋咁窮啊？唉，我嚟你哋處偷嘢真係行衰運。我哋撞到你啊夠運呢，如果唔係啊，聽日米都冇粒啊！喂，你除唔除嗰套衫啊？如果唔除呢，我哋叫警察拉你。你係咪想坐監啊？慘啦！咁我得翻條牛豆褲噶咋？咁好出奇咩？去踢波都係得翻條牛頭褲噶啫嘛，你估好失禮咩？我就又除咗俾你啦，鬼叫自己咁衰咩？咁你係精啲。老實講啦，我哋咁窮都唔做賊嘅，你有咁多錢仲去做賊？唉，後生仔，第二時啊，改過做好人啦，知嘛？咁放我走未啊？喂，你見過人哋去踢波要着住冷衫又着羊毛衫嘅未啊？嗱，出邊咁凍，唔好將我剝光豬到啩？唔怕，走快幾步，咪當係長途賽跑咯。咁個身啊，自然就會熱噶啦，飆汗添嘛。我件羊毛衫咪借人嘅咋？喂，第二次呢就借多幾件衫着啦吓。慘喎！都唔算好慘啫，好過坐監啊！喂，後生仔，使唔使我同你除咁啊？唔使，我自己除啦。除咗咁凍，真係放我走啦嘛！媽，我哋將佢幾乎剝清光咁滯。喂，你而家可以扯啦，唔通仲留你喺度食宵夜咩？係啦，你哋我除啦，除完一件又一件，打波都有件背心着啊！而家好似游水咁。好啦，得啦，咁你行快一步啦。除埋對鞋先。係打波都有鞋着噶。咁你當去游水咪得啦，游水唔使着鞋噶。除啦，除埋俾你咯。係咯，咁我就開門俾你扯起啦。第二次又嚟啦吓。第二次我坐監都唔嚟啊。似你而家叫你偷啊，就抑或叫你救人啊？師傅，我俾佢哋韞住，又唔捨得，咁俾咗佢好過坐監。我咁多心血教你出嚟，你第一次出馬啫，就咁失禮我？你係教咗好多技術俾我，但係有樣嘢你未教我噶。哎呀！有邊樣技術我未教你噶？你仲好耐？你就係嗰樣咯，光棍易着冇皮柴嗰陣，咁我點啊？係喎，啲咁嘅經驗我真係冇噃。我偷咗幾十年啦，警局剝光豬呢就試過。俾啲人客剝未試過喎又。你話係唔係啊？呢樣嘢你未係啊？呢樣嘢你未教。唉，邊度有師傅教埋啲咁離譜嘅嘢嘅？總之你落手嘅時候呢，要帶眼，
咁啊自然摸唔到啲窮等人家噶啦唔通見到個乞衣啊，你都走去偷佢啲嘢咩？我外頭嗰度係龍津路啊，都唔係貧民住宅區嚟咯。阿千，你唔知噶啦，而家世界同往日唔同啊！往日啲人呢，一分錢啊有翻一分貨啊，而家啲人啊，有陣時外表睇嚟呢就好好，袋裏邊呢先都唔先下都有嘅，嗰啲啊一定係破落戶嚟，已經窮到窿噶啦，但係呢又唔認窮，嗰種人呢本來亦有個辦法對付佢嘅。咁點對付啊？佢哋米都冇粒嘅。嗱，你話不如大家去警局啦我去到警局呢，就供出完全冇偷到你啲嘢，因為你屋企啊米都冇粒嘅，咁你叫人偷乜鬼嘢啊？咁佢哋為咗面子問題啊，就唔敢拉你上警局，公開佢哋啲家底俾人知噶啦嘛。係啊，咁周時你又唔教埋我？唉，而家就算係得到個經驗係呢以後我寫嗰部神偷大全呢，都要加多一張書，叫做如何應付破落戶咁先得。係啦，咁師傅嘅著作就十全十美啦。總之啊，唔好提咯而家我哋啊越窮越見貴，連你嗰20幾蚊都冇買，想唔出動都唔得嘅。不過第一次嘅成績咁差，咁第二次我對你都冇乜信心咯。何況我想計劃去偷一個有錢人家添。我怕你唔夠料啫。如果你怕我唔夠料，你同埋我一齊去，等我喺側邊度學下嘢啊。我都話俾你知，以後唔親身出馬噶啦。不過咁呢次因為係有錢人，我呢亦可以一齊去監督住嘅。我啊決意租一架汽車，由我揸車送你去到門口我啊教你喺邊度爬入去，咁你自己入去，我啊喺門口等你。你偷到嘢出嚟呢，我就車你走。嗱，你有冇把握啊？有師傅從旁指導，有汽車接應，我哋更加如虎添翼咯。我都信你有啲本事嘅，我擔保你將來嘅成就呢，一定會大過我，因為你嘅身手靈活過我不過你份人啊太過老實啲啦，做賊啊認真執輸咯。咁做人老實唔好咩？如果老實就唔好做賊啦，做賊一定要多啲思疑。你記住我呢句說話呢，就冇咁多撞板噶啦。好啦，你而家唞下先，第二晚先至實行我計劃啦。多謝師傅指教。早唞。早唞。第二晚，一切依計行事。老賊骨租咗一架車，將時遷車去目的地，指點佢點樣破門入屋嘅辦法。時遷果然身手不凡，冇耐入咗去啦，而且無聲無息，咁即係表示佢喺屋內冇人發現，進行得手啦。於是老賊骨就好安心咁熄咗燈喺門口等啦。佢知道時間越耐，就表示佢偷到嘅嘢越多噃，因為咁樣佢就喺架車度就好寫意啦噃。點知就喺呢個時候，有架警車巡邏嚟到，最不幸嘅就係嗰個警官就認得嗰個老賊骨嘅。警車停喺佢身邊，等佢知道嘅時候，已經太遲啦。警官啊，乜咁夜都仲係你當更啊？我話啦，老賊骨，當住咁多弟兄面前呢，唔好咁樣稱呼我都好啩。我自從舊年放監出嚟之後，
已經洗心革面咯，你仲叫我做老賊骨，咁就即係唔俾機會我改過嘅啫。如果你唔係咁夜仲坐喺架車度，我都唔會咁叫你嘅，係嘛？係咧，你最近做咗邊一家嘅司機啊？唔係啊，我租架車遊下車河啫嘛。遊車河添係嘛？係啊，咁遊到冇咗電油，就要停喺度嚟唞氣咯噃。唔係，不過攰攰地咁啊，閉目養神啫。我睇呢架車都怕係偷翻嚟啦啩。冤枉啊，大老爺！我架車係大馬路9號飛快車行噶，你唔信我同你一齊問下。唔使咁麻煩啦，我派個手下使你架車去問下就得噶啦。好啊，請入嚟坐啦。 39號，你使架車去問下，快啲去啊！你出去先。我一齊去啊嘛。我架警車先啦。大佬，你要我點就點去咯。咁咪翻警局啦。包你即刻要放翻我嘅。39號，你開車去問啦，快啲，我哋喺呢度等你。去警局等咪仲好。我有分數啦。我要喺呢度研究下你到底有咩作為。冇嘢咧，我都話唞下休息下。我睇你對眼睺住對面嗰間屋咁，唔通你同人睇水？唔係啊，唔係，我出手啊，邊度有做睇水咁低裝噶？因為你出咗監冇幾耐。唔通你又想入翻去咁快？快啲翻去後邊嗰個座位嗰度先。嗱，如果有人出嚟就唔好出聲啦。有冇人出嚟都唔關我事嘅。我開着車裏邊盞燈啦，黑麻麻咁啊，乜都睇唔見。我哋使咩怕俾人睇見啫？我哋連煙都唔准食噶。咁思我又冇證據看住我唔公道喎。咪嘈啦！我睇到嗰個人喺嗰間屋嗰度孭住幾包嘢出嚟咯噃。粒聲都唔准出啦，知嘛？喂，師傅啊，得咗啦，開車門啦，得咗啦！又大包又細包，你睇下我第一次出馬幾成功啊！呢啲全靠師傅你教導有方。衰仔啊，咪講啦，唔准你出聲。點解多兩個人噶？伙計，開車啦！哎呀，點解啊？衰仔啊，你大眼睇實啊，呢架係我嘅車定係警車？咁你先至好上嚟啊嘛！警車啊！定啲啦，老友。你咁辛苦偷埋咁多嘢，搬埋去架警車度都有嘅。我點知啫？我見到有架車喺度，咁我以為你見到板呢，就以為係木床，上去瞓係咪啊？或者係棺材板嚟咧？今晚捉賊咧就真係容易啦，連嗰啲贓物都係佢自己搬上車嘅。嘥咗場心機添。搞到你啲咁嘅衰仔出嚟咧，連我都累埋啊！老賊骨啦，嗱，你教完佢啦，咁輪到我哋教咯噃。偷嘢咁難嘅，你教我都唔去偷啦，大佬。而家你兩師徒去坐下監先啦，我又領多一次功啦，真係多謝晒你哋自動搬上嚟噶咯噃啊！
剛才一節粵語諧劇現代時切，現在經已完畢。呢一節粵語諧劇《除夕夜》現在開始播出。阿老陳啊，乜咧？正話鬥咗商量，就成1200蚊，冇死啦。咁你冇死啊，真嘅李仔，你同我響埋一間公司度做啊，又同埋一個部分，咁人工係一樣添。你係一個單身寡仔，身上係有成1200銀。咁呢個假期仲唔花天酒地麼？哎呀，你都可以噶噃，老陳，你兩公婆又有租收，點都使佢唔晒啦。阿李仔做咗3-4年同事，你都唔係唔知嘅咧。我嗰隻老虎乸專制到死嘅。雖然收入唔少但係佢管得我極之嚴噶，使多個先都唔俾噶嘛。咁慘？喂，你估下我每日翻工有幾多錢袋響身啊？10蚊一日咧。咁我就想啦，不過冇咁順攤噃。話俾你知咧，我隻老虎乸每日俾3蚊我使嘅啫。唔係啩？打成600蚊工一個月，每日俾3蚊你使咋？係你做乜嘢咧？所以我話咧，你冇死就係呢個道理啦。阿老陳啊，你老婆的確係惡死噃。咁點解你唔想個辦法嚟到反抗下咧？喂，大佬，哎呀，你咪講得咁大聲啦！細聲啲吓，細聲啲。挽下手俾佢聽到我實冇命噶嘛！莫講話反抗佢我真係諗都唔敢諗噶。你咁怕佢盞越嚟咧越縱壞佢嘅啫。我睇遲下你食都冇得食添啊！咁遲下至算呢？鬼叫我娶到個咁惡嘅老婆咩？咁噃，老陳，你成日對住嗰個咁惡嘅大肥婆，咁你又會唔會討厭嘅咧？有啲咧，有啲就佢又惡又專制，一啲夫婦感情都冇嘅。喂，咁既然係咁點解你唔暗中走下私啊？就走私？即係咁咧，即係咁咧。我明啦，係明就得啦。我就算有膽都冇錢咧，何況又冇膽。真係講起上嚟咧，就一身冷汗。喂，咩事啊？咪就係上個月嗰件事啦。咁上個月邊件事至得啊？你同阿大食詞拉我去跳舞嗰件事啊！我翻到屋企俾個惡老婆聞到一身香水味，仲喺件恤衫領度搵到多少唇膏印，哇！嗰次就真夠味咯，周身痛咗成個禮拜。你又係嘅，見到女人，尤其是啲靚女人添，哇，就好似蟻見蜜糖咁，衝到埋去抵你死咯。李仔，咁食色性也，古人都有話啦，邊個男人唔中意靚女嘅咧？何況白牡丹咁靚。睇白牡丹
咁你仲有冇興趣同我去揾佢啊？唔係佢啦，唔係佢啦，想死多一次咩？嘿，你嗰次呢，又話抵死啲嘅，發晒矛咁，有乜法子唔染到條領嘅唇膏印呢？慌死唔夠本咁。係大佬啊，咪唱啦，最多第日請你飲茶嘅啫。係好過唔係啦。咦，喂，到咯喎，老陳啊！記得今晚9點鐘呢，就上嚟3樓叫聲我，一齊去經理處飲咯噃。哦。邊個啊？我啊。咁夜至翻嚟，你作死人！5點鐘放工，而家5點8個字啦。搭車就搭咗4個字。喂，阿陳，乜咧？仲有4個字，你去咗邊度嚟？我啊冇去過邊度啊，我同3樓啊李生咁慢慢咁度翻嚟啫嘛。又算你一次，攞嚟啦！攞乜嘢啊？哎呀，蚱蜢啊！你啲糧呢？嗱。呢度總共1200蚊，100、200、300、4。嘿呀，拎晒嚟啦！你驚我唔會數咩？數唔好黐多張啊！夠數啦，算你啦。太太啊，我乜鬼嘢啊？聽日後日都放假，大後日翻工嗰陣時先你俾翻啲使用你啦，得唔得啊？得，我點敢話唔得啊？咁都算你精啲，唔係咧就隨即都要俾人鬧一餐噶啦你。係太太啊，今晚經理啊請公司全體職員食飯，我哋幾多點鐘至去啊？9點入席喎。我唔得閒去啊！我哋啲太太團今晚有個大食會，你都唔准去啊！喂，咁我唔去點得噶？哎呀，咩叫做唔得啊？咁事頭請食飯噃。哦，事頭緊要定抑或我緊要啊？吓，阿陳你好話啦咁你緊要啲嘅。係咯，咁既然我緊要啲過你事頭噶啦，咁我就唔准你去啦嘛，你自己開門口。咁看就看啦。好，等我換咗睡衣褲先啦。唔准。咁你一頭啊叫我看門口，一頭又唔准我換衫，咁究竟點噶？我叫你同我去裁縫度攞件衫翻嚟啊！我今晚要着啊。去邊度攞啊？都話去星上星女服店咯。哇！星上星咁遠要搭車噶噃。哎呀，你而家怕辛苦係咪啊？吓，話咧係咪怕辛苦啊？係唔係？咁我即刻去攞啦。嗱，呢張單呢度有20蚊，袋住佢啦，咪跌咗佢啊吓！你個近視鬼，顧住撞板啊！你周時撞板多過食飯噶啦你。咁我去睇啦吓。喂，咪住啊！而家5點10個字，嗱我話你知啊，連埋搭車咧，你6點10個字就要翻到嚟噶啦吓，你快啲啊吓！咪過鐘啊！得1點鐘來回，點到我唔快啊！條路又咁遠，又要搭車啊！你仲講咁多說話做咩啊？想作死啊你！我去啦嘛，仲去？趕到我啊，一身汗。又要去逼巴士，真係辛苦啦！而家已經6點5個字啦，仲有5個字內玩住呢入衫，論盡到死。好，行快啲，嗰邊有個巴士站。你個四眼仔啊！亂咁撞做咩啫你啊？哇！撞到！你睇下，連個盒衫都俾你撞埋落地下啦！你係咪盲嘅你？咁就撞到我，跌到滿天星斗咁，盒衫都撞甩啲，搵翻佢先，喺呢度，好彩冇撞爛個盒。咦？你唔係阿李仔嗰個朋友陳先生你？哦，你唔係阿白牡丹小姐，乜咁啱啊？係咯，點解咁啱嘅呢？吓，陳生啊，俾你撞到我鬼唔痛喎。我又夠係咯，好彩個眼鏡冇俾你撞爛到。係呢？
點解呢輪唔見你去舞廳坐下啫？我唔得閒啊。咁你有時間去揾下我坐下啦。你都唔知啊，我而家悶到死啊。係啊，好啊。白小姐，我要趕住有啲事，第日再傾，再見。再見啦吓。哇！呢個白牡丹真係靚噶啦，把聲甜一甜，甜一甜啊，把聲，人又靚，衫又靚，真係人見人愛。咦，巴士嚟，哎呀，翻屋企先。嗱，你件長衫攞咗翻嚟啦。拎嚟啊！好，等我睇下做得好唔好先。咦，阿陳，乜係件舊衫嚟噶？唔係新衫嚟噶，我明明見佢哋擠一件新衫落個盒嘅。新鬼新馬咩？明明呢件係着到殘殘舊舊嘅衫嚟噶啦。仲有咁大泵香水味添嘅。有香水啊！係由呢條手巾仔發出嚟噶噃。條手巾仔有3個字繡喺度嘅。白牡丹3個字，白牡丹。白牡丹。阿陳，做咩我盒長衫會變咗盒有香水味嘅舊衫㗎？你快啲講喎！你去邊度嚟啊？你算膽包天啊你！我冇邊度去過。呢盒衫我睇梗係響服裝店嘅時候咧，俾啲伙計搞亂咗。咁我而家即刻去換過。去換過啊？你換唔到翻嚟咧，你因住死啊你！係我即刻去換。快啲啦，咁就我趕住去街啊！正話同白牡丹一撞，幾乎撞出個大禍嚟啦！真係險過剃頭啊！而家唯有去舞廳揾佢攞翻嗰盒掉亂咗嘅長衫。呢間係神仙舞廳，好入去揾下白牡丹先。喂，大班唔該你同我揾下白牡丹小姐。好啊。近來舞廳越做越旺，逼滿晒人，啲人好似趁墟咁，真係我估係邊個喎？唔係我啦。原來係你啊，陳生。咩風吹你上嚟啫？白小姐啊，正話響馬路同你調亂咗盒衫，我而家嚟同你換翻啊。係咩？係啊。哎呀，我都唔知噃。咁你坐一陣先啦。唔好咯，我要趕住翻去啊。哎呀，咪咁衰咧！人哋一場好意留你坐一陣，你都唔肯喎。嗱，如果係咁，我嬲你噶吓。你都唔知人哋對你好嘅。好啦，咁好咯。我坐5分鐘至走啦吓。係咯，咁先至係我嘅 darling 噶嘛。咧，阿陳啊，乜咧？出去跳下舞咧。去跳舞？我邊有？我冇。冇咩啫？咧，嗱，起唔起身啊？起身。我嬲你噶啦。嚟。你快啲啦，人哋都起咗身啦，你睇下啲人望到實晒啦。係，白小姐啊，老實咧，我冇帶錢嚟噶嘛。使乜錢啫？咧，我哋講心嘅。咧。假如不听劝告，只怪我老套。例如每天乱搞，到处奔跑，换老就回到你这妇人无解。
實你都唔知幾中意跳舞嘅，睇下你一跳啊連續跳咗5、6隻，頭先仲話坐5分鐘就走添喎，而家成半點鐘有多啦，你都仲唔願走成？係真係噃，我都跳到懵晒添，唔得，遲啲走都冇咩。白小姐啊，呢入衫已經換翻啦嘛？換翻啦，你睇下你啊，跳舞跳到你懵晒。咁我走先，第日見啊。喂，你真係走？係咯。咁唔該你埋單。我唔埋單，你唔係同我講笑啊嘛？我邊有錢啊？咩話？冇錢。冇錢？係啦。咁你冇錢學人跳咩舞啊？喂，咁我老早已經聲明話冇帶錢嚟噶啦。咁你又話同我講心，早知係咁啊，早啲扯仲好。你都幾識講風涼話噶噃？跳舞唔俾錢都得嘅咩？係啊，跳舞係唔使錢啊，不過要銀紙啫。你又唔係熟客，又唔簽得鐘嘅，咁點啊？喂，咪啦，你搞掂先好走啊吓！嗱，如果唔係一陣間伙計埋嚟，你自己盞出醜嘅啫噃。咁我真係得過3銀錢響袋嚟，咁點搞？點夠結數啊？咁呢，我念在你係你仔嘅朋友，我叫個伙計跟你翻屋企攞。哎呀，千祈唔好啊！你咁做啊，仲慘過攞我條命嘅啫。我都唔想咁做噶噃。今晚係除夕，嗱，你睇下舞廳幾好生意。其實嗱，都冇人跟你翻去攞添啊。咁第日俾你得唔得啊？白小姐，我話你都唔化嘅，就算我肯啊，舞廳都唔肯啊嘛。咁點算呢？點知你點算啊？喂，話你聽啊，如果你真係冇錢俾啊，我睇佢哋咧，梗會通知差人噶噃。哇，咁仲衰多幾錢重添。白小姐啊，咁幾多錢至夠埋單噶？幾多錢？係啊，等我計下先吓。哦，你嚟錯咗9個字，咁總共就5個細鐘。今晚係除夕啊，相計。咁啊，即係10個細鐘。2得個20蚊呢？咁我個袋有過3銀錢，點夠啊？咁啦，阿白小姐，我擠低個手錶喺度，轉頭翻嚟贖翻佢咁咧。又好，拎嚟啊！嗱，不過唔知你呢個壞鬼嘢值唔值錢嘅啫。唔係壞嘅，我個係名廠錶嚟噶，你俾50蚊，我都唔肯讓俾你啊。咁啊？係啦。咁啊，算你啦，陳生。咁你而家可以走啦。嗱，我同你拎個錶入去賬房搞掂佢吓。再見，拜拜。咁除咗嚟贖翻個手錶，仲敢再見你咩？呢件長衫就係我噶嘛，頭先你都唔知調亂咗邊個嘅翻嚟。係啦，係咩？阿伯啊，點解你去咁耐噶？正話班伙計咧，佢又慢慢揾，咁啊，所以搞到咁耐啫嘛。好啦吓，而家成8點半鐘噶啦，我趕住去噶啦吓。陳啊，你乖乖地，一係欣喺屋企看住門口啊。嗱，你攞隻雞蛋入去炒碗冷飯食啦。唔使，食完碗冷飯同我翹埋嚿啦，唔准去街啊，知唔知啊？咁經理度我去唔去啊？唔去又會影響份工噶噃。都話唔去咯，冇工打阿爸啦。嗱，我去啦，你看住門口啊。冇理由到咁噶，真係冇佢收啦。好啦，入廚房炒碗飯食下先。個肚鬼咁餓。邊個啊？邊個？父親去得未啊？喂，做咩？乜你仲未着衫噶？
你太太咧？佢咪去咗街咯。哦，佢去咗街。啊，咁你打算唔去咯？佢唔俾我去啊。哦，咁點得噶？老闆請食飯噃，唔去喎，想唔撈啊？係咁，佢自己有大食會喎，咁啊連帶我都唔准去啦。唉，老陳，我睇佢唔去咧，你都要想個辦法至得噶嘛。你知道經理今年咁開心，請我哋喺除夕食一餐，幾辛苦都要去噶啦。我哋打佢工，忙升級噶嘛。如果唔去，佢誤會你大台咧，咁啊仲衰添。係我都知啦，但係我嗰隻老虎乸要我幫佢看門口，又要我同佢撬翻舊冷，咁點可以去啊？有辦法啦！喂，阿老陳啊，你可以射出去噶嘛？係射出去啫，咁啲冷係要叫邊個撬咧？咁啊，係啊，確論盡噃。喂，咁平時你太太嘅大食會啊，食到幾時至翻嚟嘅？12點零鐘啦。12點零鐘啊？得，咁得啦。嗱，你跟我射出去，就走去經理處食飯啦。一食完呢，就趕翻嚟，咁啊撬冷咯。係。你撬好咧，都係12點鐘到嘅啫。嗰陣時神不知鬼不覺，一舉兩得啦嘛。咁唔知餐除夕飯要食幾耐咧？咁晚下手過咗鐘，咁我就冇命啦。定啲啦，老陳，你聽我話，永冇乞食嘅。冇講咁多，着衫啦。嗱，嗰度有把鎖，一陣鎖住道門咧，咁唔係得咯。喂，阿李仔啊，喂，有一度我唔去得噶噃。邊度啊？阿經理話明要結咗婚嘅人咧，帶埋太太去。咁當時我係應承過佢，咁而家我邊度有人帶埋去啫？係噃，呢件事都幾頭痛。係啦，咁就算我可以偷雞去啫，都冇太太同埋去，咁點得？得咗，我有辦法。你又有辦法？有定咧。老陳啊，冇所謂啦，我份人就為人為到底。我幫你搵個假太太嚟到頂檔。咁好彩胡經理咧，又未見過你太太嘅啫。搵個假太太嚟頂檔啊？咁梗係啦啩，我去同你搵阿白牡丹嚟頂檔，做住你嘅臨時太太，咁唔係得咯。白牡丹冇咩？唔係搞，講少搵第樣啦。提起佢我就想起個手錶啦。咩話？滴答滴啊！你個滴答滴啊？喂，舊嘅咩事啊？喂，阿老陳啊，講俾我聽都得啩？講唔講都罷啦，李仔啊，件事係咁嘅。咁啊？咪啦。咁呢件事都好難怪白牡丹噶嘛。你知啦，佢係一個母女嚟，咁當然係斤斤計較，辛苦揾翻嚟嘅錢噶啦嘛。阿老陳啊，不如咁啦，你個手錶咧就由我出轉錢贖翻嚟先。咁我而家去舞廳揾阿白牡丹，咁順便呢就請佢做你嘅臨時太太。咁所有嘅費用由我暫時代支，咁慢慢計數啦。你8點搭9咧，就喺穿山甲戲院門口等我，咁我哋一齊去酒家啦。阿李仔，既然你一番誠意幫我手啦，好啦，我就帶阿白牡丹去做臨時太太先。嗱，一於係咁噶咯噃。嗱，我去先啊，你要快啲着好衫，鎖門就嚟咯噃。陳生、李生，乜而家先至嚟啊？係，經理啊，我哋因為啲車有啲阻滯，咁所以先至遲咗嘅啫。胡經理，呢位係我嘅內子。陳太。胡經理。陳生啊，真係有福啦，有位咁靚咁大方嘅太太啊！胡經理，你過獎啫。隨便坐啊，仲爭1、2位同事未到，一到齊就可以開席噶啦。好，經理啊，你都無謂客氣啦。唔使。老陳啊，陳太，
我哋過去嗰邊坐下先啦。好啊，係咯，隨便坐啊。喂，李仔啊，好在冇俾阿經理發覺到。佢又未見過你嘅太太，梗係易過骨啦。阿胡經理啊，最憎啲伙計啊講大話嘅。喂，李仔啊，第日俾佢知道我用個假太太嚟呃佢啦，咁就炒魷魚都有份。第日先至算啦嘛，老陳。嗱，冼大輝、阿凌志標，咦喂，佢喺嗰邊噃。喂，我哋行過去坐啦。好啊。阿白小姐啊，我哋行過去嗰邊坐。好啊。我有咩唔入得嚟啊？我嚟揾我丈夫喎。喂，邊個係你丈夫啊？你揾錯咗啦！乜我揾錯咗啊？我喺隔離嗰個廳嗰度打緊麻雀㗎。阿程師奶經過你哋呢度去洗手間，見到阿陳拖住一個妖精壞太太嚟喎。喂，肥佬！我阿陳而家喺邊度？喂，乜你把口咁差噶？叫我做肥佬啊！你個肥婆！大家利是嘅你啊，我好肥咩？哈！你個死肥佬！喂，究竟邊個係你丈夫啊？我有好多個伙計都係姓陳噶噃。陳桂堂啊！陳桂堂？冇錯啦，我就係陳桂堂嘅太太啦。佢唔係你丈夫啩？你係佢太太？你啊真係唔知醜啦，亂認人做丈夫都有嘅吓。喂，肥婆啊，陳桂堂個太太邊處有你咁肥咁醜樣啊？佢太太好靚噶，你咪白撞啦！哎呀，你個肥佬作反喎你，居然話我係白撞添係嘛？真係火滾啊！阿陳！喂，你咪響樹亂咁嘈喎！你再嘈我叫差人拉你！哎呀，你哋冚唪唥急埋嚟作反啊，氣死我咯！喂，哎呀，呢次弊啦，老陳，喂，你隻老虎乸突然間嚟咗喎！吓，哎呀，係啊，咁點算啊，李仔？哎呀，呢次你累死我！哎呀，呢次我都冇辦法噶，今次啊，實能死咯！邊個係得噶？你個肥婆啊，都話叫你咪響樹兩頭行，揾你丈夫咯。如果你再係咁，我就叫差人拉你噶噃。嚟，我見到佢啦，阿陳，我仲揾你唔到，喂，你好行開，你咪陳。啱啦，阿陳桂堂你唔到吓，呢個大肥婆口聲話係你太太，咁究竟有冇呢件事啊？究竟有冇？你唔好講大話啊！你都知我嘅性格噶啦，我唔中意啲下屬講大話噶噃。你講，陳桂堂，呢個大肥婆係咪你太太？講啊，係咪啊？佢係係，你講乜嘢？佢都話你唔係咯，你仲響住搞震做咩啊？喂，肥婆，我公司班伙計又冇個講大話嘅，你好走咯吓！好在真正嗰個陳太又唔呷醋啫，如果唔係就俾你呢個大肥婆累死人噶啦！喂，仲唔走？走啊！喂，陳！你好跟我翻屋企啦噃你係咪咁樣作反？喂，你啊仲響住搞震係嘛？喂，伙計啊，同我趕佢出去！趕咩啊？阿陳啊，你因住你條命仔啊吓又好，我扯先，一陣你翻到屋企咧，我慢慢至嚟炮製你，你磨口嗰層皮啦吓！仲唔好嘈添嘛？哎呀，好啦各位同事，嗰個神經婆啊走咗啦！嚟，我哋大家一齊埋位飲杯先啊！剛才一節粵語諧劇《除夕夜》，現在經已播放完畢。